哎呀，點解發生咁大件事你唔話我知啊？坐低。我喺茶樓啊，聽到啲友仔講話你喺度做看家。哎呀，咁點得啊？一定有個衰仔做埋啲咁嘅衰嘢。唉，我呢一世人啊，做得最錯就係收咗阿生做徒弟。佢學咗我啲功夫喺出邊蝦蝦霸霸，做埋啲傷天害理嘅事。哎呀，真係有肉先唔知。係咯，咁我點話過你知啊？但我話你知啊，我自己徒弟我會自己教，我即刻去搵佢。田師傅，喂，田師傅冇咁衝動啊！陳伯，翻嚟同你計。田師傅，田師傅，信阿肥波一次啦。等肥波佢哋搞就蚊份啦，梗係我哋自己搞啦嘛。個衰仔啊，一定俾面我嘅。呢個人已經唔係你以前嗰個徒弟啦。雖然佢自己離開我個師門噶，但一日為師，終身為父啊嘛。放心，冇事嘅。喺度做咩啊？我嚟搵馬瓊生，我係佢師傅，叫佢出嚟。波 Sir， 喂，靚仔嚟，你師傅咧？我佢同田師傅行開咗啊！頭先田師傅仲拍晒台，唔知做咩咧？田師傅，妖又搞乜春啊？點啊？葉師傅，我同師傅飲茶醉夠，你都要管啊？啊，師傅，生唔關二師傅事，係我要嚟揾你。你唔好做埋咁多衰嘢啊！唔好騷擾啲街坊，你收手啦！我不嬲都教你啊，做人要光明正大。你睇你而家似乜啊？你揾呢個臭錢，後邊已經幾十人，好叻咩？你而家啊？你試下，你唔俾錢佢哋，佢哋會跟你啊！佢哋喺你面前就尊重你，喺你後邊話你係鬼佬嘅走狗。咩啊？喐我！我係走狗咁點啊？我走狗我撈到水啊！撈到水就係王道啦，好似你咁啊，做個窮鬼師傅，自命清高，成日攞住把爛遮，有柴有米，咁樣好好啊！喺屋企乞米啊，有乜咁清高啫？你自己問下你自己，你以前教過個徒弟啊，有冇一個記得你啊？有冇一個關心你啊？你以前啲徒弟啊，全部喺晒我而家呢度啊！衰仔啊！出刀啊！衰仔出刀陰我嘛！留住我隻手，睇下你有冇命出去！後面嘅人逃過來！好佢，放低我！放開佢啊！捉住佢！兄弟，我哋上！過嚟啊！破壞神作！仲講啊！差人，咪喐手啊！退後！退後！退後啊！退後！退後！咩啊？退後啊！你啊！拉翻佢！喐邊隻就邊隻！咩料啊？玩嘢啊！切！你講乜春啊？你當差人流噶？知呢個咩地方啊？而家揾槍指住我啊！咩料啊？有冇同你老弟交代啊？你咁串，我先及你，再冚晒你檔口，我睇你又點同你老頂交代？你唔信啊？你嚟一笑一鬼！